搭啊！搭佢啊！搭啊！搭啊！搭啊 ！Mini 啊！搭佢！搭佢！搭！係。你個車牌上面都未插㗎。富喜文，富喜文好開心。你坐出邊今次，你坐出邊，今次你坐出邊。係。好啦，我哋放棄咗個 NA3587啦。哇！呢個好啲喎。我屌！喂，我部機啊，死我！哦死我你講粗口。我冇講喎。哦，我冇講。罰你。係啊。你講嗰個其實我都講咗一下，打我一巴啦。由而家至講一次粗口，刮人哋一巴。哎呀，講咗。The next stop is Leyun Estate。下一站是令源村。我唔記得撳穩我部機。咁點解你逢親放學都追 Mini 134嘅之前？我即係之前我冇乜機會搭到呢架嘢。咁唔追，唔追 D1562嘅？點解唔追 D1？啱啱咪追咗咯。咁點解你唔追 D1562啊？我有追啊，我搭咗好多次啊，啱啱咪追咗咯。Nana 咧？有啊。扁啊！嗱，你睇下我會唔會撞到呢嚿嘢啊？嗱，睇住我會唔會撞到呢嚿嘢？喂，前面呢架汽車做咩唔喐啊？係聽喇叭聲。喇叭聲，放屁聲就有份。喇叭都唔響嘅。係咯，放屁聲就有份。係我想到佢，我哋搭咩車落翻嚟啊？再搭翻 Mini 13342翻嚟沙田，定係我應該直接翻屋企嘅算咩？你直接翻屋企啦。係啊。你咧？我啊，我等架280X 定係85、250都冇問題。最主要係我要翻屋企插電。哎呀！嚇！啱啱我部機跌咗一下，唔知應該剪咗算啦。唔緊要啦，反咗都冇計啦。不如我有機會先再影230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Nana 347我未打算影。到幾多？嗱，你睇住我會唔會撞到呢個？喂，撞！你睇下會唔會撞？你睇下會唔會撞到呢個？撞！和赤村落係咪啊？唔係，駿洋村先落。係。撞！唔好撞車，唔好。但係睇下會唔會撞到呢嚿嘢啊？會，衝紅燈。黃燈啊傻！衝咗啦！黃燈啊傻咗啊！係啊，衝紅燈啊！黃燈啊傻仔！係啊，衝紅燈啊！黃燈啊傻仔！紅燈啊！咪住應該去直接翻駿洋村，應該都係駿洋村。直接翻上去我屋企咪得咯，駿洋村。其實我想和赤村落會好啲。我想和赤村落，講真。好啊！我其實我唔搭去全程噶啦，因為我趕住翻屋企噶啦，其實。你覺得你85錄唔錄到全程咁多？錄唔到。點解嘅？因為唔夠電咯。哇！E6X 勁炮。係麗廠。麗廠。下一站是火炭村。E6X 下4零叉。
E6叉限40叉其實都請緊握扶手。正㗎。 40S 睇下你過去睇下係咩廠？誒、綠燈呢綠燈望下先。睇唔到啊！ O.K. 美族嘅唔係，嗰架美族嘅已經唔係啦。呼氣咩？胡喜文呼氣咩？勁好笑嘅呼氣咩？邊個叫你成日中意追 N134咧？邊個叫林禮樂亂咁鬧我咧？第一個哥叫咩名？馮海基公仔。馮海堅點解唔見佢個樣嘅？佢出唔到嚟嘅，點解好似我小學同學。小學同學？因為佢唔喺度嘅，哦。次次都見唔到佢哋都。哇！救命啊！撞到條欄杆。欄杆，哇！你爭啲打我啊！你夠膽咁樣對我架負起文，豈有此理！因為我就想同罰你，因為我就想同林禮樂將你個傅喜文退役咯，你啊，罰你，罰埋林禮樂，罰到佢先算啦。我唔係送咗架假嘅樣板鐵甲俾佢，咪撞成罰咯。但係你令到我個周慶文退咗役，所以我做咩？我都冇就咗佢。但係你令到我個周，你估我想㗎？我冇叫佢退役㗎。我呢邊佢退役，我不知幾想喊啊！知唔知啊？但係你令到我個周慶文退役。個嘢喎，佢退役之前我都未追巴士，我追鐵㗎啫喎。我冇就坐過任何一架車喎。咁如果你係咪屈我？啊？唔係。啊！我都冇對過你個周喜文做咩？你對我個傅喜文做乜嘢？喂，其實啊？喂啊？哦，喂，咁如果係傅喜文早啲退嘅話，周喜文仲喺度，你會會唔會追 N181？會，點解？因為我會將佢變埋做傅喜文。 N181。係，佢個命運將會同呢架一樣，但係你唔準打欄杆。哎呀 ，N2773咩？追咗啦，都係傅喜文。追咗啦。咁算唔算傅喜文？唔係喎，有人中意佢多過我喎。我中意 NE134多啲。我中意 N181。我中意4位數字嗰啲，再埋 NE2095咯。N181。九廠嗰架 NE2095咯 ，Nini。呼氣命已到站，我哋等搭 ATEE 啊！唔係，或者我哋搭88X 啊，我88X 我可以直接翻屋企。田園角。係冇錯，或者798都得。拿3596。3596啊！原來喺度啊！咁啱可以諗住。咦？280叉喎！哇，恐龍牌係嘛？嗰個係恐龍牌。ZF 恐龍牌。好嘢，終於都可以成功。哇！嗱396，一陣翻。佢開車未？翻去我哋搭佢啦。我翻去搭呢架先，搭埋呢架。我就唔搭啦，我就想搭88叉多啲啦。哇！點解你唔搭 AVB？因為我已經電話唔夠電啦。我搭88叉多啲，我想。